喺我玩錶，應該話開始中意手錶啦。到收尾接觸好多 Grand Seiko 啊、精工嘅時候咧，我曾經有個憧憬咧，就係好想擁有帕德菲利啦、帕德菲列啦，或者咁啊5196啊、5296啊、5396啊，或者嗰啲叫做50啊，唔記得咗啦，即係 Calatrava 好多，其後51唔知乜乜嗰啲啦，37mm 嗰啲 Calatrava 都好想要啊！但係嗰啲價錢咧，無論20幾年前嘅我到而家咧，我都覺得係唔容易負擔嘅。咁變咗咧 ，Grand Seiko 呢個 SPG W 嘅001或者003咧，就好似一個入門階梯咁啊！即係好似一個，如果講替代品，好似有啲唔尊重，但係的而且確咧，喺嗰陣時咧，收入有限嘅我咧，係無疑咧2-3萬嘅價錢咧，可以擁有得到一隻設計比例咁完美嘅機械手上鏈時計咧，係極度興奮同開心嘅。後邊嗰張相咧，我記得係超過10年前㗎啦。咁啊，二手購入嘅 SPG W001，你會見到左上角個位咧係一件西裝嚟嘅 Giorgio Armani。咁當然啦，我冇能力買一件 Giorgio Armani 嘅西裝褸啦，我攞老豆嗰件嘅啫。咁啊，好多年前㗎啦。咁點解我會着呢件西裝褸咧？嗰陣時我係一個20零歲嘅僆仔啦。咁但係因為我覺得啲嘅錶咧嘅經典程度咧，同埋閃爍程度咧係好似白金錶咁。亦都我嗰陣時覺得心目中呢個地位咧係好似 PP 咁厲害啊！咁即係男人西裝嚟講，我覺得阿瑪尼咧，我唔知而家我就唔會，當然唔會，即係從來都唔會追啲名牌啦。但係細細個你聽到阿瑪尼嘅鵝頸型、鵝蛋型嘅金絲眼鏡啊，跟住整件阿瑪尼嘅西裝，哇！整得隻 PP 錶，我覺得嗰陣時就好撚型棍嘅。咁當然細個邊個未試過虛榮過咧？咁我都係整一幅咁嘅相留為紀念。而家睇翻都幾搞笑，就係覺得即係當時嘅我咧，都係好追求，懶係扮晒有品味同紳士啦。咁當然積家嘅 Reverso 或者卡地亞嘅聽都係好經典嘅。但係咧，身為亞洲人嘅我咧，我不得不佩服日本人嘅設計啊！佢參考好多歐洲嘅影子啦，但係都有自己嘅美學嘅一套觀念同埋邏輯。無論銀面盤、大三針、銀鋼指針好，或者賴面藍鋼指針，襯啲條好復古型嘅奧米加米字型嘅珠帶啦，都係令到咧作為一個斯文錶迷嘅我咧，冇辦法咧抗拒到 Grand Seiko 嘅誘惑啊！因為真係好靚啊，即係厚薄程度啦，我諗12mm 到啦，12點幾或者11點尾啦，11.5、11.8啦，咁啊極平衡嘅佈局啦，而佢咧37mm 大小絕對唔細，因為佢嘅腳咧係有別於好多日本錶為咗做大錶面而做短腳嗰種效果啊，佢有好多嗰種傳統手錶就係34、56mm，但係做隻收長啲嘅腳。佢營造一個極完美嘅視覺黃金比例，咁啊時分針刻度嘅大小啊，雙 logo 嘅平衡度啊，燒得好靚細緻，有微微彎曲嘅時分秒針啊，一個好靚嘅復古水晶特厚雙層弧形防反射嘅藍寶石玻璃錶面啊，堪稱完美啊！到時講呢隻錶，我覺得。係咪一定要買 BP 咧？無論喺我10幾年前影呢幅相嘅時候係咁諗，19年後啊，我而家睇翻你錶咧，我都覺得異常經典嘅。而價格咧多年嚟咧都冇乜點改變嘅。啲嘅話咧，我諗係萬零蚊有一隻啦，萬零蚊有一隻啦。可能襪底嘅少啲啦，因為嗰陣時啲人就話覺得打磨靚啲，我覺得係咪有分別咧？我覺得係嘅。
但係要好細心睇，好細心睇，你哋見到細節位嘅打磨位啦 ，Indy 嘅閃爍程度咧，的確係同而家嗰啲咧有少少分別嘅。而家嗰啲咧好認真睇咧，略嫌係瑕疵多一啲，但係瑕疵多一啲咧係對比嘅啫。即係如果你真係好落鏡去睇咧，的確而家瑕疵咧係比以前多啲嘅。但係如果你當一隻係普通10萬以樓下嘅錶咧，你好難對佢太過苛刻嘅。咁所以咧，你而家物底雙 logo 嘅咧，的確係幾咁令人難離難捨嘅嚇。的確係好吸引嘅嚇。對比起卡地亞嘅 Santos，無疑咧佢係豐富好多嘅。咁當然啦，呢隻係有呢隻嘅吸引力啦，呢隻亦都有佢嘅吸引力啦。咁啊，價格上就譬如 reverse 咁樣，都要2萬尾3萬啦。咁呢啲 Santos 嘅 Dumont 手上鏈用上呢個 Piaget 機芯嘅超薄型大裝都要全新5萬零蚊，二手都係2萬8、9蚊咁上下咯。我都諗過放嘅其實，而呢啲就市價都冇乜點升跌咯，因為我印象中好似都係2萬1、2蚊，係咪2萬1、2蚊度啊？以前可能貴啲嘅，咁啊，但係呢個面呢個配置我都覺得係最經典好睇咯，真係最經典好睇㗎啦！你揾唔到一隻設計原創性經典得過佢㗎啦。我覺得佢同呢個 SBGR 019咧，我覺得呢一對嘢咧係永恆經典而原創性極高嘅。我覺得絕對冇復古嘅嘢，即係我意思即係冇參照咩62殼啊、44殼，係切頭切尾或者57系列嘅Grand Seiko， 完全原創性極高嘅一個90年代尾2000年頭嘅一個標誌性款式咯。即係如果30年後 Grand Seiko 出面世30年啦，佢出個限量版咧，我真係同 Grand Seiko 咧即係推薦啊！包括埋頭先嗰隻 Credo 啦，即係我會嚟緊出一次過出3條片㗎啦。咁啊，講一講究竟呢啲錶有幾好咯。10幾年前呢啲錶係2萬幾蚊，10幾年後都係2萬幾蚊。但係10幾年前好多錶都係2萬幾蚊嘅時候，今時今日係咪仲係2萬幾蚊咧？我記得嗰陣時一隻 Moonwatch 同呢隻錶同價啦，都係2萬頭到啦。時至今日 Moonwatch 幾多錢咧？新機芯最平都3萬幾4萬啦嚇。如果透底玻璃面玻璃底，咁啊呢啲錶都如果冇貴到咧，其實相對地咧銀紙變咗值嘅話咧，其實已經抵買咗啦。我相信我14、15年前叫你攞2萬幾蚊買一隻咁嘅 Grand Seiko， 同而家2萬幾蚊買嘅 Grand Seiko， 咁試問10幾年前嘅當天，你哋嘅人工係幾多咧？而10幾年後嘅今天，你哋人工係幾多咧？真係唔識講，我只能夠講呢啲錶以前係有咗佢，等於係好似擁有全世界咁開心。咁啊，資訊發達咗，產品嘅推陳出新嘅速度頻率，亦都比過去30-40年都快好多，令到人咧覺得，只不過係可能10幾年前嘅嘢咧，好似已經冇資格留喺度嘅價值啦。但係其實睇返咧，呢啲手錶咧，絕對帶俾你無限嘅回憶嘅。諗翻起嗰陣時，我仲記得帶住去睇 DVD， 同女朋友睇珠江寶氣，咁啊睇下電影。雖然講法文，我記得咁啊食下哈根達斯雪糕批，跟住互相對望下，我又望下隻錶，哇！嗰個情景何等浪漫啊！手錶未必係最重要嘅嘢，但係幫你記住嗰一分嗰一秒咧，到而家諗翻起咧，拍片嘅我咧都不其然咧會心微笑啊！係咪愛不釋手咧？的確係一個好好嘅經典。多謝各位。